好啦，我哋今日咧就會落到去17.4.2呢部分啦，亦即係書嘅第90頁嘅第90頁係啦。咁就請大家打開90頁先。我哋今日咧就會主要去探討呢個 long run aggregate supply 嘅factors， 有咩因素咧係會影響 LRAS 去移動嘅。我重提一次啦 ，LRAS 喺邊個位置咧 ？LRAS 咧就一定會喺個 full employment output level 充分就業嘅產出位置。而呢個位置咧係指緊當成個社會、成個經濟用盡晒佢所有嘅資源嘅時候咧，個嘅潛在最大嘅產出。OK， 咁我哋會俾個名佢嘅，你見到呢度係叫做 YF 啦，我哋通常會寫 F 就 stands for full employment output level。OK， 係啦，我哋今日咧就會睇下有咩因素會令到 LRAS 係向右啦，即係 increase， 或者係調翻轉 decrease 係向左移動嘅。好啦，嗱，我哋咧就去下一版得噃。咁嗱，其實 LRAS 咧，佢最主要嘅決定因素就係講緊成個社會擁有幾多資源嘅數量。OK， 因為我哋話用盡晒啲資源，你就會生產到去個 YF。咁如果越多資源咧，係啦，個社會上越多嘅資源咧，咁用盡晒呢啲資源咧，我哋就會生產得多啲，個 YF 咧就會上升嘅。咁相反咧，社會嘅資源越少咧，咁 YF 就會越低嘅，咁 LRAS 就會向左移動啦。咁啦，咩為之叫做資源嘅數量咧？基本上咧，我哋所講嘅資源咧，係我哋所讀過以前 factor of production， 仲記得嘛？我哋喺中四嘅時候讀過 factor of production 有涉及邊幾樣啊？例如有 capital 啦，有 labour 啦，同埋有 land 嘅。咁而今次我哋套用翻落嚟咧。呢幾樣嘢咧就會影響緊我哋嘅叫做 productive capacity 生產力啦。咁請大家同我一齊間低佢啊！呢隻字 productive capacity 呢一隻咧係一個 keyword 嚟嘅。好多時去答 long question 咧，去解釋個 LRAS 點解會喐咧，都會有一分咧喺呢一度俾 productive capacity。咁呢個字意思咧就係講緊生產力嘅最大嘅容量啊 capacity 呢個字可以譯做 OK， 亦即係話咧講緊用盡晒啲資源嘅時候咧，可以達到嘅潛在嘅產出。好啦，我哋先睇下咯。譬如有啲咩因素，有啲咩嘅 factor of production 係會影響到 LRAS 咧？第一 capital， 我哋資本啦，咁我哋讀過 capital 有好多嘅，係嘛？咁但係咧，我哋講緊喺一個宏觀經濟入面咧。嘅 capital 通常就指緊一啲嘅基建設施，一啲嘅 infrastructure， 例如係機場啦、公路啦。咁當政府起完一個機場或者起完一條公路嘅時候咧，咁自然咧可能多咗呢個運輸上啊，係啦，可能會方便咗啦，咁導致成個城市成個經濟咧係生產得快咗，我哋就話個生產力咧係高咗啦，咁就令到個 productive capacity 增加啦 ，LRAS 就增加啦。OK， 係啦，咁所以啦，呢啲基建咧，呢啲字眼要好留意喎，因為好多時都會暗示話俾你知係關個 LRAS 事嘅。咁除此之外啦，第二個 labour 咧就係講緊工人。咁我哋講工人咧，其實主要可以針對兩方面。第一就係個 quantity 工人嘅數目。當工人嘅數目增加嘅時候，例如 working population 可能係多咗外勞啊 ，OK， 咁咧或者個 birth rate increase 啦，生育率增加啦，都會令到個 working population 增加嘅。多咗外勞就係即時人口增加啦，即時工作人口上升，而 birth rate 增加咧就係生育率，講緊將來可能講緊10幾20年之後咧嘅 labour supply 咧係上升。咁呢樣嘢都係能夠令到個 quantity of labour 增加啦。OK，quantity of labour 工人嘅數目增加，咁成個城市嘅資源擁有嘅人力資源嘅數量會多咗。咁另一方面咧 ，quality of labour 亦都係影響之一喎。因為 quality 咧，我哋講緊係個 labour productivity 啊，大家仲記得嘛？第5課讀過嘅。productivity 當工人生產得越快越叻嘅話咧，即使人數不變都好啦，
你可以生產到嘅嘢咧，亦都係會多咗嘅。咁有咩因素或者咩方法增加個 labour quality 啊？我哋成日談及嘅 better education and training 啦，越高嘅教育水平同埋越多嘅培訓咧，就令到工人生產得快啲、叻啲，因為 practice makes perfect 啦。咁所以咧，令到個 LRAS 亦都會增加啦。OK， 咁第三個啦喎 ，natural resources 土地。OK， 我哋講緊天然嘅資源，例如講緊一啲嘅能源啦，可以係一啲嘅譬如 crude oil 啊，或者係 renewable energy 啊，咁呢啲咧都係屬於叫做我哋嘅天然資源之一。咁啦，多咗譬如假設發掘咗新嘅煤礦喎，發掘咗新嘅石油喎，或者咧開發咗一種新嘅再生能源喎，等等咧，都係增加到天然資源，亦都係會講緊令到 LRAS 增加嘅。OK， 咁啦呢度最想話俾大家知就係一個 keyword 啊，我哋講咗咁多次咧 ，productive capacity 咧就係我哋成日做 long question 嘅一個 keyword 嚟嘅。OK， 咁大家間過啦，亦都喺度重提一次。呢度咧係通常都值1分嘅，咁大家識串呢隻字好緊要啦。咁啦，我哋話 LRAS 增加嘅時候咧，其實你可以諗翻，咁 SRAS 咧會唔會增加咧？一齊答案係會嘅。點解咧？因為 SRAS 係講緊現時呢一刻真實嘅生產數量啊嘛。咁我哋話，如果成個社會嘅資源多咗嘅時候咧，咁其實亦都暗示住呢一刻咧，我哋可以生產到嘢咧，亦都係多咗嘅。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啱啱所講嘅 factors affecting the full employment level 都會同時影響埋個 SRAS 嘅。OK， 咁兩條線都會一齊向右喐嘅。咁但係好多時題目考你咧，都係針對分翻開 short run 啦，同埋 long run 兩邊去考你嘅。就好似話同時間有 short run 同 long run 咧一齊去考晒嘅，咁所以俾你哋知道呢樣嘢啫，就係影響得 long run 嘅都會影響 short run。OK， 好啦，咁我哋再睇埋後面 part B 啦喎，仲有啲咩因素咧？啱啱話除咗嗰個天然資源啦、人力資源等等，仲有嘅係 level of technology 生產技術。OK， 咁原來生產嘅進步咧，亦都係會令到我哋可用最大嘅生產力咧，亦都會提高嘅。個 productive capacity 咧，亦都係會增加嘅。OK， 咁因為生產得快咗啦，其實因為生產科技咧，亦都係幫助到labour productivity 噶嘛。我哋話工人透過科技、透過技術咧，係可以增加到佢哋嘅產量噶嘛。咁所以 level of technology improves， 亦都係會 increase LRAS 啦。OK， 係啦，咁大家可以寫得佢啦。好啦，咁最後咯噃，政府其實亦都有啲措施咧，係去增加到成個社會、成個經濟體系嘅擁有資源嘅數量嘅。譬如我哋正話講 labour， 政府有咩方法去增加到 labour 嘅 quantity 或者 quality 咧？就例如呢一個叫做人才嘅輸入計劃啦，輸入多啲高技術工人，咁就 increase 到個 quality 啦。同時間亦都 increase 到 quantity 嘅，OK， 因為入境嘅人數多咗啦，佢哋人才多咗之餘，佢哋拉高咗個平均嘅學歷水平嘅教育水平，令到咧 productive capacity 咧亦都會增加啦。咁所以啦，嗱，其實總結啱啱我哋所講嘅嘢咧，基本上4大要素嘅啫，就係呢4大啦。OK，quantity of capital 啦，例如增加多啲基建啦 ，quantity of labour。輸入勞工啦 ，quality of capital 就係個 technology 啦 ，OK 生產嘅技術啦，同埋最後 quality of labour 咧就係例如講緊教育水平 education level 啦。咁仲有更多嘅例子啦，譬如呢度，例如講緊科研啊，例如放寬入境嘅限制啊，例如咧係放寬外傭人數嘅輸入啦，都係講緊咧圍繞住啲4大要素嘅啫。OK， 咁呢一啲咧都係令到 LRAS 增加嘅例子嚟嘅。
好啦，我哋睇睇17.4嘅呢個部分啦。17.4，我哋咧就直接去睇下呢3個例子，邊個會影響 short run，邊個影響 long run 啦。咁啦，依家咧可以暫停2分鐘，俾大家諗一諗先。咁2分鐘之後咧，我哋會繼續啦。好，咁咧我哋就睇睇個答案咯噃。首先 decrease in oil prices 點樣影響個 short run 同 long run 咧？分別嗱，油價下降啫，油價下降會唔會影響到個資源嘅數量咧？就唔會噶噃。油價係咩嚟㗎？係講緊咧能源嘅價格啊。Oil price 其實就係影響 energy， 因為大部分公司生產嘅時候都必定要用到能源，用到電㗎啦。咁所以咧，油價下降咧 ，energy price 跌咧，其實即係暗示緊個生產成本係跌嘅啫。生產成本跌影響邊樣嘢啊？係個 short run aggregate supply。但係咧 long run 咧有冇多到油啊？佢而家唔係講開發咗新嘅油礦喎，亦都唔係講緊咧資源多咗喎，所以咧 long run 咧係不變嘅。OK。好啦 ，B 咧 ，more people immigrate to other countries， 多啲嘅人咧係遷出其他嘅國家。OK， 咁 short run aggregate supply 點樣變啊？呢一刻少咗人做嘢㗎噃。OK， 的而且確呢一刻少咗嘅，咁所以無論係現在式啦，定係用盡晒成個社會嘅資源啦，即係將來嘅時候咧，都令到個aggregate supply 係跌嘅。OK， 無論 short run 同 long run 咧，都係會下跌啦。咁最後啦 ，drop in the level of education of the workforce， 即係話依家嘅勞動人口佢哋嘅 education level 個教育程度咧係低咗嘅時候，佢哋做得慢咗啦。咁係咪會影響現在啊？現時嘅產出係咪會少咗啊？係喎。OK， 咁同一時間咧，用盡晒成個社會嘅資源嘅時候，所達到最大嘅產出係咪都會少咗啊？當如果成個 workforce 嘅人 education level 慢咗，用盡晒呢批人嘅時候咧，都係生產得少咗嘅噃，咁所以都係會 decrease 嘅。OK， 好啦，嗱，咁我哋咧就總結咗呢個部分啦，去睇下原來發生一件事咧係會有機會影響晒 short run 啦同 long run 嘅 aggregate supply 嘅。我哋跟住咧就去到 past paper 啦噃。OK， 我哋睇睇第10頁啊，第10頁嘅第15題啦。OK， 好嗱，咁呢度俾大家暫停2分鐘嘅，睇睇呢條題目先。2分鐘之後開估啦。OK。好，咁我哋睇睇呢條題目啦嚇，佢就問你咯噃。嗱，依家 AD 同埋 LRAS 咧都係向右移動啦，大家見到，即係 AD 又上升啦 ，LRAS 亦都上升。咁有乜嘢因素咧係最能夠解釋到以上嘅改變咧？一件事影響晒2條 curve。OK， 我哋逐項睇咯。A decrease in people's desire to save， 儲蓄意欲少咗，咁即係使錢嘅意欲就多咗啦。OK，consumption 上升 ，AD 上升啦。咁但係你見到，咦，淨係得 AD 喐嘅啫。今次呢個影響唔到個天然資源啦、人力資源啦等等。OK，咁所以咧係 LRAS 不變嘅，咁 A 就錯啦。B enhancement in production technology， 生產技術進步，咁係講緊用盡資源嘅時候咧，我哋話個 quality of capital 增加 ，LRAS 增加嘅，但係咧今次唔到 AD 咯噃，因為 C 啦、I 啦、G 同 NX 咧都係不受影響嘅。好啦，咁 C 咯噃 ，increase in national income of the economy's trading partners， 人哋國家經濟好咗，咁即係點啊？對你嚟講，人哋買多咗你嘅嘢，你所出口嘅 export 增加。NX 增加 ，AD 增加啦。咁但係同樣地
人哋買多咗你嘅貨啫，但咧你嘅資源數量咧係冇改變到嘅，咁所以 C 咧亦都係錯啦。咁最後 D 咯噃 ，increase in government subsidy on private research and development， 政府資助喺私人科研嘅金額多咗，咁政府掉呢嚿錢落去咧，有冇生產嘅先？科研研究有冇 current production 啊？有嘅噃，係咪啊？有嘅噃。咁所以就算話政府 subsidy 呢筆錢咧，都唔會當咗係一個 transfer payment， 而真係有個 current production。我哋話係 G 上升嘅 ，G 上升咁咪 AD 上升啦。咁同一時間咧，呢一個嘅 private research and development 科研咧係會增加到呢個生產技術 ，OK 係指緊個 technology level increase。於是咧係講緊 productive capacity increase， 暗示喐到個 LRAS 嘅。OK， 咁所以咧呢條答案咧就出咗嚟啦，就係 D 啦。好啦，再同大家咧去做一條嘅長題目啦噃。我哋捲去下一頁啦，後面第16版啦嘅第3題。咁今次我又係啦，俾2分鐘時間大家去理解下個資料先，睇睇呢幾行英文字，咁咪再去試下回答呢一條問題啦。好，我哋嚟睇睇咯噃。咁呢條題目咧就係講緊中國嘅出生率，講緊以前咧嘅叫一孩政策啊。咁由於中國嘅出生率咧逐漸下降啦，政府咧就決定放寬呢個一孩政策。一孩政策咧就係指緊每家庭最多可以生育1位小朋友。咁放寬咗意思係講緊啦，依家每家庭最多可以生產多過1個小朋友啦。OK， 即係生多啲啦，簡單嚟講就係。咁就叫你用 source 2去解釋啦噃。呢一個政策對於 aggregate output in the long run 有乜嘢影響啦？咁啦，嗱 birth rate 依家咧，我哋可以睇得到長遠嚟講，首先放寬呢個一孩政策，生育率就會點樣先？咁於是咧，呢啲小朋友大個咗之後咧，佢哋會投入職場噶嘛，咁亦即係暗示住咧個 future 嘅 working population 或者係個 quantity of labour 啦。又點樣咧？咁就令到啦個 future 嘅 productive capacity 啦，呢一個就係我哋嘅 keyword 啦。將來嘅生產用盡成個社會之後嘅潛力啊，就變得點樣啊？咁所以咧 LRAS 就點樣咧？而個 potential output點樣咧？係啦，呢度咧請大家幫我填晒佢啦。咁唔難啦，係咪？呢個邏輯鏈咧，全部都係同樣嘅關係嘅，即係正比關係嘅。當出生率上升嘅時候，出生率上升，即係暗示咧將來嘅工作人口咧，亦都會多咗啦。呢啲小朋友大個咗之後會做嘢噶嘛。咁所以令到將來咧，成個社會用盡咗之後嘅生產力咧，係都會增加啦。咁 LRAS 就自然增加啦。咁於是我哋講緊個 potential output， 即係話個 aggregate output in the long run 就亦都係增加啦。OK，係啦，咁呢個點樣拆分好咧？嗱，咁1分咧就會俾落首先
個 future 嘅 working population， 解釋到將來工作人口多咗啦。productive capacity 呢個 keyword 一定要出啦。咁最後一行要解釋到 LRAS 升先至賴到佢個 potential output。咁呢度係成句1分嘅。OK， 好嗱，咁我哋寫埋今堂就暫時去到呢一度啦。我哋下堂繼續啦。